84頁14組核心證據，呢啲係小米法務團隊喺最近嘅挖孔機蓋虛假宣傳案當中提交嘅最新材料。咁小米方面有冇存在虛假宣傳？碳纖維機蓋到底係性能件定係心情件呢？今日同大家深度拆解小米法務團隊喺呢場官司當中嘅訴訟策略。第一招，文字概念。小米宣傳嘅時候承諾挖孔機蓋將會完全復刻原型車，咁喺普通消費者嘅認知裏邊啊，選配咗風道套件嘅車輛同埋原型車呢，不僅外觀係一樣嘅，更加要具備同等嘅空氣動力學設計同埋性能表現。但係小米喺答辯狀裏邊呢，重新界定咗呢個復刻嘅含義，所以復刻呢係僅針對挖孔機蓋嘅附屬性，亦即係佢嘅形狀、材質、名稱係同原型車一樣嘅。但係消費者所關心嘅內在性能呢，並不喺呢個復刻嘅範疇之內。咁除此之外之前小米喺宣傳當中仲提到過內部結構修改嘅。咁正常嘅理解應該係為咗適配呢個碳纖維風道嘅機蓋呢，要對車輛嘅前艙要重新進行大範圍嘅設計調整。但係同樣小米嘅答辯狀裏邊呢，卻將佢曲解為的確我哋係重新設計過，但係只係將原本嘅前備箱將佢取消咗而已。咁呢一套策略嘅本質呢，其實係想通過界定呢啲技術術語嘅語義邊界，去爭奪產品嘅呢種最終解釋權嘅，試圖將消費者好樸素嘅對於性能匹配原型車嘅呢種合理期待定義為呢對宣傳內容嘅過度解讀。第二招，程序壓制。首先庭前小米法務團隊突然提交咗一份84頁包含風洞報告、設計圖紙，夾雜着熱交換效率閾值、湍流分離點等空氣動力學硬核技術語的證據材料，咁樣使得原告呢喺極短嘅時間裏邊難以消化咁複雜嘅技術內容，顯著增加咗佢哋嘅質證難度。其次，小米呢仲提出咗呢個管轄權異議，主張案件應該由北京嘅大興法院審理。咁佢嘅理由係購車合同嘅簽署方為南京小米景明科技公司，而宣傳嘅主體呢係小米汽車科技公司。咁通俗一啲嚟講呢，就係負責宣傳嘅係北京公司，實際賣車嘅係南京公司。咁你要告虛假宣傳呢，係一定要去揾宣傳嘅主體，亦即係去北京去進行起訴嘅。咁背後亦都係反映出而家好多企業故意設置複雜嘅法人架構，品牌方、生產方、銷售方、服務方層層分立，責任切割。咁消費者維權嘅時候面對嘅唔單單只係一個小米，而係一張複雜嘅法人迷宮。咁老實講，證據突襲、管轄權異議都屬於民訴所賦予公民同埋法人嘅程序性嘅權利。但係當佢哋被異化為策略工具嘅時候呢，無疑係有提高維權門檻嘅嫌疑嘅。咁佢嘅目的呢，係等我哋嘅普通消費者、維權者知難而退，將一場維權嘅突擊戰呢，拖入為曠日持久嘅消耗戰。第三招，責任切割。雷總曾經發過微博講過，挖孔機蓋雙風道會直接導向輪毂，咁樣讓不少嘅消費者以為風道有向下導流提升性能嘅呢個作用嘅。但係根據小米提交嘅氣動力風洞實驗報告揭示嘅真實情況呢，卻係氣流唔會從挖孔機蓋傳到輪毂嗰度，而係行車嘅時候呢，車頭下邊嘅進氣格柵會打開，然後氣流從格柵呢導向輪毂。咁小米法務解釋到呢啲都係雷總個人對於結構不了解所導致嘅無心之失，並非係企業層面嘅故意欺詐。呢套說辭看似合理，但係始終都繞不開一個核心呢。雷總作為小米品牌嘅核心符號，佢公開嘅言論天然會綁定住品牌嘅公信力。咁企業嘅內部糾錯流程，可唔可以有效對抗消費者對於品牌公信力所產生嘅依賴呢？呢個先係爭議嘅核心點。第四招，風險提示。小米嘅法務強調，雷總喺發佈會直播當中多次表示過唔建議大家購買，並且提及價格有啲高同埋有啲貴，以此去試圖證明企業已盡到風險嘅提示義務。如果消費者喺明知碳纖維風道套件價格高昂、性能收益微小嘅情況之下，繼續為呢種信仰去充值嘅話呢，就係消費者嘅理性選擇。佢嘅後果應該係由個人去自行承擔嘅。第五招，合同至上。原因最高院相關案例解釋到口頭承諾通通都唔算數，一切要以書面合同為準。簡單啲嚟講呢，就係無論雷總喺公開場合講過咩嘢，
無論宣傳片所展示嘅技術有多麼遙遙領先，但係只需要宣傳內容未寫入購車合同就唔構成違約，咁樣當然符合咧民法典裏邊邀約邀請不構成合同內容嘅原則。但係企業用呢種極致宣傳點燃咗消費者嘅期待，再用標準化嘅合同去規避責任，咁消費者係咪成為咗信息不對稱下嘅被動接受者呢？回望全過程佢展示出嚟當下消費市場當中一直繞不開嘅核心矛盾。當企業嘅極致宣傳撞上消費者嘅呢種樸素期待，咁責任應該點樣劃分呢？企業用程序技巧去對抗消費者維權，公平應該點樣去保障呢？技術創新嘅解釋權俾企業單方面去壟斷，咁品牌同埋用戶之間嘅信任根基又應該點樣去築牢呢？當然營銷爭議同埋產品實力並非非黑即白的對立關係。批判營銷並不代表否定產品嘅實力。小米汽車嘅高銷量並非單純營銷就可以支撐起身嘅。佢嘅機械素質、底盤調校、三電系統喺同級當中確實係處於頂尖嘅水平。咁最後我認為營銷當然可以有藝術加工嘅空間，但係產品力先係贏得市場嘅關鍵。